秘啊或者係神秘咁唔好，其實我哋只係對住玩拳套，要求拳套，我哋特送咩唔知打樁嘅，打樁咧同埋玩拳套，拳套可以講咧，我哋三套拳係教我哋做一啲，即係每一個譬如綁手啊或者攤手啊正確嘅動作，點樣去扮每個自己嘅。咁咧，所以嗰個過程裏面需要我哋習慣上玩完攤手，玩完手扶手玩扶手呢個觀念。你唔係嗰邊但係嗰個結即係講個結構咧，甚至變咗都係你玩翻嚟睇下啦。但係裝手裝手咧，其實咧係一套咩嘢咧？係一個教我哋做一個圓超大嘅呢個，我當呢個。所以咧，打過嚟裝裏邊咧，我哋要第一個要明白個結構咧，除非有好特別你嘅即係理解嘅運用之外咧，希望嗰結構唔好隨時改變，即係邊下做咗邊下，因為佢每個動作係教我哋做咗啲超大。所以打木人樁，第一個要求要明白個樁點樣用。如果你唔明白點樣用咧，等於好似其他門派都係隔三英啊、打樁面岩啊、手持之外咧，用啲木人樁教我哋做一個超大卡嗰啲動作。即係我舉例一樣俾你聽，我哋一諗。淨係做呢兩下手嘅動作，其實係有佢個作用。我哋每逢接觸到第一下手咧，就當我哋當呢個人咧，去攻擊我哋，即係譬如我請阿林醫生，即係譬如呢個人打我哋，我哋用呢隻手去擋。咁嘅樁咧，有你講嘢呢隻手我上過啦。咁嘅時間咧就俾林醫生打死嘅，你明唔明啊？咁嘅時間咧就要明白，即係你要擋俾佢一下時間咧。當林醫生呢隻手唔打我隻手唔出得嘅，但係打木人樁唔係一打完呢隻手就上。但係運用起上嚟咧就唔出得，點解唔出得咧？因為我哋要求自己轉落嚟。當林醫生呢隻手打我時間，我哋就喺度出，佢知我隻手用呢手。咁啊做已經係我哋達到咗做一個連超，即係連超大打嘅動作。去到呢度咧，就由得你點樣去自己去運用。我哋可以即係將佢一拖把拉，將佢拉低。或者係咧，我哋唔想嘅，其實喺度咁打喺硬。咁即係講我哋呢兩下手咧係要有個理解嘅連超大打。所以打木人樁咧，第一個要求明白到樁點樣用。第二個就玩木人樁啦，所以我哋一定要玩完沉船，我哋先能夠玩木人樁。千祈唔好啦，貪快咧，玩完小電台嚟玩沉船，玩木人樁嘅理由喺呢度咧，因為沉船教我哋坐沉船，你玩小電台我哋唔識坐。咁咧木人樁咧就係要即係講。每一下動作要借埋嗰個腰馬，第一、第二咧，嗰個樁嘅樁手咧係要食住個樁手嚟嘅。點為之食住咧？我時間啦，你實過去睇下。即係咧。啲手咧盡量貼食住個樁上，因為呢張手即係等於對方嘅人嘅手你即係譬如即係譬如我假定我食住林醫生嘅手，我想呢隻手打佢，係要嗰個食住呢度要打先打佢。但係如果我拎去啦，想話咁打嘅時間，當我拎開，如果對方反應好嘅時候，即刻打嚟。所以咧，第二一個咧，就要借嗰手嘅動作借埋。即係譬如有綁嗰個時間，一食嘅時間咧，當我哋一用腰馬嘅時間咧，知唔知？每個動作上嗰個腰馬，都係你即係譬如打第一節樁啦，詠春呢套樁咧，一共有7節。
打第一節喺7節裏邊咧，第1節同埋第4節咧就打完左邊打右，其他呢5節啊一次過打晒嘅。咁我哋都要明白點解第1節要打完一次，打完左手打右手，咁樣可能你哋阿強啊呢啲會講俾你聽咩？點解其他呢啲唔使啊？其他呢手咧已經係2件係唔晒，因為第1節嘅時間即係譬如點樣咧，喺度綁手轉攤打，好左手轉攤。當我哋一玩完呢邊嘅時間咧，就呢邊咧就唔係綁手轉攤打，變咗近手轉攤打。佢咧好啦，打嘢打裏邊呢邊又冇近手轉攤，左邊冇近手轉攤打，淨係綁手轉攤打。呢邊咧就冇綁手轉攤打，淨係近手轉攤打。但打咗呢隻右手咧就完全得，所以兩邊都玩晒嘅意思係咁好簡單。咁我再玩埋幾個。咁呢節你哋明唔明白點解嚟用啊？有快咗嘅，睇我嘅手法。咁啊，玩熟咗講俾你哋聽咧，就係理解咧，有多理解。咁我都可以講俾你聽。一結莊咧，一定要明白點樣運作我哋啲咪講啦。首先我哋坐喺呢電話拍呢3下手，我哋唔需要先。咁咧無人莊咧，即係譬如呢2下手咧就教我哋，然一個最初翻打攻擊嘅，即係當佢一拳打埋，我一夾佢條女，想翻佢先。咁咧，當結咗買佢嘅時間咧，裝啊就打到嘅，人未必到。如果你個人反應好咗，我裝我手想發嘅時間咧，你反應仲快過我，一坐電話上我隻手打你唔到嘛，呢所以你明打我咧。咁嘅時間咧嗱，我拍你隻手打上同埋打到又俾人打，唔係一定梗係打。呢個就係喺將你教我哋知道翻手嘅，當我哋啲手一打佢時候，佢手一拍後邊，我哋就拍打，即係等於呢隻一種拍打咯。呢個動作先。好，另一個咧中國功夫咧，特別係蔡李佛，即係咁講我哋有啲係坐低裝馬打人。咁呢隻手嘅代表咧，坐低裝馬打，就唔係代表腳。呢隻手高度即係譬如我哋佛啲有啲就講啊。咁呢下手即係講呢下手咧，即係喺玩層條裏邊咪低裝，咪低檔嘅，就係用當你一坐埋一打我點啦，我就唔使攞打。好啦，你又嚟，當我打你隻手先運到，即係你會呢隻手打我，或者打我前一份，就係飆埋，一拍打我。當你一拳唔好驚拍到啲打橫嘅先係拍。跟住打過去啊！一拍就有拍咗。一拍你如果用你另外一部喺度咁呢又下手，點解喺呢節有3碼叫做內門拍手咧？其實內門拍手咧，即係玩翻呢個動作，不過就喺唔係坐低裝馬，你即係當你打我手拍拍佢。
係有啲呢啲字，手法有啲㗎。唔緊要，呢個慣呢個慣。呢個打得㗎，師傅打大啲。呢個捱得㗎。係啊，捱得。一飆埋都捱得。佢夠功能咁呢個動作係等於呢個動作一樣，因為你唔咁樣。不過呢個咧就係對西裝馬拍內門手拍內都中喺度。咁我知道你哋都係玩到2、3次，咁第日最有機會先同大家傾下嚇。多謝師傅。